喂，大家好各位好，各位好。Happy New Year！新年快樂！ Happy New Year！喂，俾啲反應嚟先，嚟，同大家身邊嘅弟兄姊妹打聲招呼先。各位好，各位好，各位好。Online 嘅弟兄姊妹都打聲招呼，大家望下嘅。大家食飽未？開唔開心啊？今次，多謝弟兄姊妹嘅安排。咁樣咧就Alan啊，我哋今日有咩搞啊？今日嗱，我哋又眨下眼已經到咗2025年嘅年尾嘞噃。咁嗱，一如既往啦，我哋通常都喺12月31號除夕夜咧就會翻嚟咧，就一齊咧就送舊迎新嘅。咁我哋所以係咯，今晚咪又再次喺度咯噃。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傳統。我哋咧新年咧，除咗好似牧師咧頭先鬧人哋出去蘭桂坊咧，出去開心之外咧，爆你大件事。咁樣咧就我哋亦都係我哋每年咧都會係一個好好嘅傳統。31號我哋會用一個感恩同埋歡聚嘅心，一齊向我哋嘅神一齊慶祝。我哋唔係用一個即係唔係話一個好隆重嘅崇拜，而係一個分享嘅形式。所以咧，我想回應下牧師講，我哋除咗人才仔仔之外，我哋仲有咩啊？人才仔仔嘅人才女女啦。哇，係咪？我哋係咪嗱？我哋唔只有仔仔，我哋仲有女女。我哋真係俾自己一個掌聲先。係啊，其實一陣間同我哋表演嘅好多都係女士、姐姐，係啦，我都有份。係啊，冇錯啦，記得我，你睇 Vicky 件衫已經話咗俾大家知㗎啦，已經係啦。我哋詩班，我哋亦都有份，咁樣就真係感謝神，俾我哋一個咁好嘅恩賜。我哋真係我哋無論恩賜係唱歌，因為跳舞，因為點樣，我哋都要感謝，係啦，因為唔知道神究竟幾時用得着我哋。我哋每時每刻都要好好咁操練自己，俾個 like 自己。好啦，咁我哋之後咧有啲乜嘢咧？好啊，我哋打頭陣。係啊，打頭陣。首先咧就係鳴謝我哋北比嘅福音粵曲小組準備咧，就為我哋獻上3首樂曲嘅，分別咧就係嗱，我先講第一首先啦。好。係《伯利恆之歌》。跟住第二首咧就係讚美飛翔。咁跟住第3首咧就係人生滿恩典。有請粵曲小組嘅準備，唔該晒。
我報給你們大喜的訊息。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從天上讚美他，在高處讚美他。天上嘅天和天上嘅水，你們都要讚美耶和華。
們要在神的聖所讚美他，在他顯能力的穹蒼讚美他。凡有氣息的都要讚美耶和華。凡事都是虛空，人一切嘅勞碌有什麼益處呢？一代過去，一代又來，地卻永遠長存。日頭出來，日頭落下，急歸所出之地。風往南刮，又向北轉，返回原道。江河從何處流，仍歸還何處？豈知道人嘅靈是往上升，獸嘅魂是往下入地呢？神造萬物，如意心腸啊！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嘅配搭啊！萬事都有定期，叫人知道人有永恆嘅意義啊！
人生確實充滿恩典。咁樣 Elena，係啊，我哋之後咧有首讚美操，咁樣咧，但係咧喺介紹讚美操之前咧，我都想即係藉住頭先嗰幾首歌去介紹之後嘅讚美操嗰幾首樂曲。咁樣咧之後，我哋會係有一個叫做人人看見耶和華嘅榮耀，咁樣出自咧以賽亞書35章1至2節嘅。咁樣但係咧喺佢哋出嚟跳舞之前咧，我亦都真係想多謝頭先翻粵曲組，佢哋咧不辭勞苦，其實真係個個星期六都翻嚟練歌，真係每一個星期六除咗黑雨之外見唔到佢哋咧，佢哋就真係一定喺度嘅。咁樣咧，佢哋亦都係俾咗好多嘅提醒我。咁樣就係有句經文想送俾大家。咁樣亦都真係去回應翻頭先嘅樂曲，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總要在言語、行為、愛心、信心、清潔上，都在信徒們嘅榜樣。喺提摩太前書4章12節。咁我哋亦都真係作為信徒嘅，我哋真係要好好提醒自己，個個星期六除咗黑雨之外，都要努力翻嚟，努力練歌。咁樣之後咧，我哋有請我哋嘅讚美操小組。係啦，嚟緊會有3個讚美操嘅曲目，係啦。咁正話阿 Vicky 介紹過啦，第一個就係、我再重複一次啦，就係、人人看見耶和華的榮耀，係取自於以賽亞書35章1至2節嘅。咁我哋不如靜心欣賞啦。
哇勁啊！我都彎唔到腰啊！呢啲想伸我哋，站起個叫好先。真係用晒成身嘅大細肌肉啊！要 Vicky 做咩？做乜事啊？突然之間？你估下？係咯，我出到嚟就已經我介紹緊喎啫嘛嚇！我介紹緊喎，你睇唔到咩？介紹緊乜嘢啊？搞錯啊！嚇！我要向高山舉目。哦！你見唔到㗎？我見到你周圍望，原來係咁嘅，係。Vicky 咧就想同我哋介紹下一首樂曲。係啊，我平日少喐啊，所以乘機喐下啦。嗱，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喺詩篇嗰首樂曲咧係出自詩篇121篇嘅，我要向高山舉目，大家欣賞。睡觉，他并不叫你的脚要
呀呀，爸爸碌吧碌吧，我唔識呀講。呀，呀爸爸碌吧碌吧。係啊大家知唔知咩嚟嘅啱啱食飽咗要佢喐喎。喂，我哋一齊嚟企身啦，不如係啊，大家喐下嗱，企身。係咯，嗱，正話食咗咁豐富嘅晚膳，我哋嗱喺等我哋讚美少少準備嘅時候 Alan，，我佢哋哋都喐之前，我可唔可以介紹下頭先 Alan 嗌乜嘢啊？哦，唔係一陣間大事會嗰陣，我可能可以講一講下嘅。今年學到嘅一樣嘢。好，咁叫做我就忍住唔講先。好咁 Alan 帶我哋點喐啦？哦，好簡單，其實我喺主日學都跳過嘅呢個，其實係好簡單嘅啫。係啊，時間關係啦，好簡單嘅我同你啫。配角啊！大家咁樣一二三，向左邊一二。呀呀，爸爸碌爬碌爬，得㗎啦，咁樣係啦。係啦，誒即係你唔好以為阿 Alan 咧一個老實青年啊青年仲嚇，佢喺多謝晒中學學到都唔多謝晒知搞啲咩出嚟。我哋翻去咧得閒留意下我哋自己嘅細路咧有冇啲奇異行為啊！冇咁誇張嘅，冇咁誇張嘅，係啦。嚟你再嚟多一次。哎呀，唔好意思，係咯唔好意思。冇啦冇啦，係係遲啲有機會嚟主日學嗰陣，我再教大家。係啦，大家帶啲細路翻嚟啦。係啦係啦，誒有請讚美小組，唔該晒。
經課係記載喺聖經哥林多後書。看啊，現在正是預立的時候；看啊，現在正是拯救的日子。我們不在任何事上妨礙任何人，免得這使命被人毀謗，反倒在各樣的事上表明自己是上帝的用人。就如在持久的忍耐、患難、困苦、災難、鞭打、監禁、動亂、勞碌、失眠、飢餓、廉潔、知識、堅忍、恩慈、聖靈嘅感化、無偽嘅愛心、真實嘅言語、上帝嘅大能，藉着仁義嘅兵器在左在右，榮譽或羞辱，惡名或美名，我們似乎是誘惑人的，卻是誠實的；似乎不為人所知，卻是人所共知；似乎是死了，卻是活着；似乎受懲罰，卻沒有被處死；似乎憂愁，卻常有喜樂；似乎貧窮，卻使許多人富足；似乎一無所有，卻樣樣都有。這是上主的道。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係一個感恩嘅晚上。剛剛咧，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咧出嚟咧，去用讀經啦，用佢嘅舞蹈啦、詩歌啦，嚟到去感謝上主。今晚咧，我哋講得最多嘅一個詞咧，一定係感謝，係嘛？即係感謝上主個感謝。好多時候我哋覺得感恩或者感謝咧，可能係一個動作嚟嘅。呢個咧都係啱嘅喎，因為我哋感謝咧，可能要透過説話、行動啊、送禮物啊，先至感受到嘅俾人哋，係咪？但係咧，我哋可能咧會遺忘咗感謝，除咗動作之外咧，仲有另一個意思嘅。感謝或者感恩咧，聖經都話我哋要常常感恩喎，係咪啊？除咗一個動作之外咧，其實呢個感恩或者感謝都係代表住我哋人嘅一種嘅品格嘅嚇，一種特性嚇，一種 character 係人嘅本質嚟㗎。上帝創造我哋咧，就係有一個能力去欣賞上帝創造嘅咩啊美好啊嘛，然後我哋先能夠感恩啊嘛。曾經我都有分享過喺講道啊 whatever。其實有時我哋可能咧啲説話咧太廉價係嘛，即係我哋嘅讚美可能咧都係太過淺薄。係咪都讚你嘅係咪嚇？好真心嘅讚你哋嚇，我覺得我係立亂噏下。咁我係覺得啱我即係好我就讚啦咁樣嚇。即係咧有時我哋會流於一種淺薄，係咪都讚？變咗咧嗰種感恩或者多謝咧嚇，唔得真實啊，唔得真誠。所以咧有時我哋都會令到自己咧唔知點解，好似成日都感恩㗎啦，但係心裏邊唔開心㗎喎，係咪啊？其實咧。呢個感恩，上帝話俾我聽，聖經去提醒我哋要去磨練或者去操練咧一個品格嚇，一個嘅特質，人嘅特質。諗翻起，記憶翻上帝賜俾我哋呢份嘅恩典，我哋要懂得去睇到上帝萬事萬物裏邊嘅美好嚇，我哋有感動，然後由心而發去感謝上主。呢個正正就係感謝或者感恩好重要嘅一個嘅意思。我諗咧，回顧一年咧，各位咧都好多係值得感恩嘅事情，係咪？今晚咧，正正就係一個咧，我哋聚首一堂去述説上主嘅恩典嘅時候。所以咧，正正呢個嘅感恩或者感謝係我哋嘅特質。所以你發現咧，其實我哋可以喺唔同嘅人生嘅處境，我哋都可以感謝上帝嘅。唔單止喺好嘅時候，仲可以喺咩啊？唔好嘅時候嚇，所以咧，我哋回顧一年，我哋唔係淨係講好嘅事情，我哋都喺唔好，可能喺低谷嘅時候，
我哋都睇到上主嘅保守、上主嘅帶領、上主嘅恩典，我哋都係感謝上主。我自己回顧一年呢，我喺度呢，啱今日呢係滿咗1年啦我係1月1號呢，即係被謝主教派嚟聖彼得堂㗎啱1年完咗啦。咁大家見到我冇穿冇爛，希望都即係都感恩啦，應該要係咪？即係感謝主啦咁樣其實呢，為我自己嚟講呢，好大挑戰嘅。點解呢？因為呢，我自己上一個任期係助理牧師啦其實好多嘢係唔需要去管啦，唔需要去處理嘅。所以嚟到呢度呢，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8至9成嘅東西呢，係重新學習過我以前係未做過嘅，好多都即係譬如即係要幫個幼稚園去發展啦要睇數啦whatever 好多嘢啦。其實呢，好多嘅事情呢，我係之前未接觸過㗎亦都咧唔識嘅好多嘢都講真，由頭開始學過，但係好感恩，好感恩。最感恩係乜嘢呢？唔單止係你哋嘅支持我想講嘅感恩，多謝你哋嘅支持呢，唔係支持我當然你哋支持我感受到嘅，好多謝你哋。我感恩係呢，好多謝你哋支持呢個教會，愛你呢度呢個係屬靈嘅家，支持呢個屬靈嘅家可以拓展上主嘅福傳牧養嘅使命。我諗呢點呢係好重要，愛你哋嘅家，亦都係剛剛啦。我見到阿 Vicky 咧講得好激動咧。其實愛好緊要嘅就係咧點解感謝？我哋因愛而感恩嘅係嘛？我哋唔係咧即係咧立亂講嘅因愛而感恩。你感受到上帝愛你，表達呢份愛，感謝上帝。其實我自己嘅侍奉嘅生涯裏邊咧，其實都係回應上帝喺我認識上主開始咧，俾我嘅呢份嘅愛，不斷嘅回應佢嘅。其實不斷嘅感恩，呢份嘅回應，呢份嘅侍奉咧，為我嚟講咧，都係一份嘅感恩嘅獻祭嚟。直至今日都係一樣，我去回應上帝俾我愛，去侍奉佢嘅家，佢呢個屬靈嘅家。今日咧，我哋都可以回想一下喺一年裏邊有啲乜嘢你哋咧係好感恩嘅擺喺心裏邊一陣間咧，我哋都會一齊去祈禱嘅。咁咧但係我哋咧都係翻去咧感恩嘅原點係邊個咧？就係耶穌基督感恩嘅原點就係耶穌基督。上帝藉住耶穌基督去表達俾我哋睇到咧，佢愛我哋佢就係我哋感恩嘅原點。其實咧，我可以繼續講多5分鐘就完㗎啦。咁但係咧，就有弟兄姊妹咧就建議我咧不如牧師個個都教友都表演，咁你冇理由即係齋噏㗎係咪聽就聽得多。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揀咗首詩歌咧，就代表我呢個嘅信息。我唔講咁多啦，今晚。咁最重點嘅信息咧，就喺呢首詩歌裏邊咁大家咧都可以咧一齊睇呢個歌詞嘅，係第8頁。咁咧，我就喺我分享裏邊咧，同大家分享呢首嘅詩歌。呢首詩歌咧叫做立志擺上，係我咧喺我自己嘅即係實習裏邊咧係聽過嘅一首詩歌，好深刻印象。今日咧同大家去分享呢首詩歌立志擺上。多謝阿天啟伴奏。如果識唱，可以輕輕喺呢個位度咧同我一齊唱，因為呢個唔係表演嚟嘅，同大家分享。曾擺上傾出大愛，曾捨棄已被擘開，曾擔起痛楚，十架路甘心走過，崇高主愛恩心似海，能相愛皆因被愛，能醒覺要被拆改，能穿起舊人，踏上基督的足印，
現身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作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裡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能相愛皆因被愛，能勝要被擦乾，能穿起舊人，踏上基督的足印，現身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裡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裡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咁呢首詩歌呢，就係一首咧我好中意嘅詩歌嚟嘅，係多謝大家掌聲啊！咁咧就獻醜啦，咁就係啦，咁喺新嘅一年呢，希望我哋呢記住上帝俾我哋嘅恩典，喺新嘅一年呢，靠住呢啲恩典呢，俾我哋嘅力量，無論呢前面遇到乜嘢嘅困難，乜嘢呢嘅流淚嘅時間，我哋都記住呢，上帝同我哋同在，我哋有呢份嘅力量，我哋必然可以喺新嘅一年繼續為主呢發熱發光，作美好嘅見證。求主呢祝福大家。我分享去呢度。
謝神，我哋有一個好唱得嘅牧師。感謝神，我哋有一個好唱得過嘅牧師誠意。頭先我經歷咗一個我細個嘅團契時間，令我啲回憶翻晒嚟。多謝牧師。咁樣呢，我哋之後呢又會翻嚟我哋嘅現實，我哋又有。我哋唔係喺現實嘅情況。好 fantasy 啊！頭先下次中年好聲音5啦，我哋幫個牧師報名。唔係睇下一陣間有冇時間 encore 先好唔好？好啊！嗱，咁我哋之後呢，又有一個好有恩賜嘅弟兄，佢每一年呢都會為我哋表演，但係每一次呢都令我呢一路聽一路真係聽出耳油。多謝子峰。係，有請我哋聲樂部張子峰，佢將會呢就係有一首係男軍獨唱嚟嘅，大家細心欣賞。哦
咦 Vicky 啊，想問你一個問題。咩啊？我可唔可以唔行出嚟？因為我等陣要唱歌㗎啦。哦，係啊，嗱，其實有關係㗎。咩啊？你件衫咁靚嘅點解？係咪好靚咧？係咯，可唔可以介紹下件衫其實點解會好似之前未見過我哋？同埋好似少咁啲嘢係咪？嗯，唔係，大家覺唔覺得呢個章咧？其實呢件衫咧嘅來源咧係我哋今年去杏花新城報佳音嘅時候，我哋聖樂部特別移製嘅。咁樣咧呢個徽章咧其實係聖彼得嘅徽號嚟嘅。係啦。呢個係倒釘十字架。大家知道我哋個堂徽究竟係咩解構嘅嗬？哦，好。咁樣咧，我哋係一個牧師，你幫我糾正啦。咁樣咧係一個鎖匙嘅形象嚟嘅，一個係鑰匙鎖匙鑰匙係。咁樣係一個真理嘅鎖匙，同埋另外一個我唔記得咗。天國，大家知唔知啊？嚟，不如牧師你介紹。呢個係咪加插落去嘅節目嚟嘅？我諗大家咧都好熟悉聖彼得嘅，係咪？呢個名。不過咧，其實對於佢個人咧，有機會咧，我哋都係道聽途說好多嘢啦。咁其實咧，我哋嘅堂徽見到有啲鎖匙喺度咧，當然真理嘅鑰匙啦。咁另外一個咧，其實你知道咧，聖經都有講嘅，就係咧彼得咧，其實阿耶穌走嘅時候咧，佢係俾咗個權柄佢嘅，佢掌管天國嘅鑰匙，就邊個咧就要入就入㗎啦，邊個唔入就唔入，所以好勁啊！佢第一任教宗，所以啲西方教會咧就視佢為。咁另外咧，你見到咧鑰匙交叉黐住嗰個咧係倒釘十字架嘅，因為喺傳統上咧聖經冇講嘅，就係阿彼得嘅殉道咧係調轉釘十字架嘅嚇，因為不配咧，好似耶穌基督咁咧係即係正面咁樣釘十字架，咁咧就去倒釘十字架嘅嚇。咁呢個咧就係少少補充啦。多謝牧師，下次咧我得閒我又會抽問㗎啦。如果牧師又揾我，有揾牧師咧，今次無啦啦咧揾我同阿 Alan 做 MC 嘅，我覺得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安排嚟嘅。我唔知點解同阿 Alan 好似好夾咁樣，但係我哋其實今晚係未夾過嘅。唔係冇聽佢講啊，夾過半年前我哋喺堂慶嗰陣夾過㗎。好啦，我哋唔好咁多廢話，咁樣咧我哋不如係啊。係啦，我哋之後唱咩歌啊？不如你介紹，我怕醜。哦，好嚟，有請我哋北比聖樂部詩班準備咧，就係為我哋獻唱一首英文嘅聖誕樂曲，就係 Rise Up Shepherd and Follow。呢首歌我哋其實喺12月20號咧喺杏花新城報佳音嗰時候都唱過㗎。In case 大家當時冇咗場，我哋呢家可以再細心欣賞一次。有請詩班。
啱我睇咗表，睇表，咩啫我哋距離2025年嘅完結好驚啊！又近咗啲咯噃。哎呀，我哋又大1歲啦。哦，我哋唔係，其實應該咁講，我哋準備又近多一步，去到迎接一個新嘅美好嘅新一年，係啦係啦，呢個我成日都記住嘅，呢個即係就算我哋可能有啲挑戰，有啲嘢未必好似如自己心願咁樣去發生嘅，咁但係永遠明天會更好㗎嘛，係咪？其實2025咧，真係咧一個未必真係話一個好 perfect 嘅年，但係咧我哋真係好似牧師話齋，我哋有感恩嘅心，我哋始終有我哋嘅屋企人啦，我哋嘅弟兄姊妹啦，同埋真係話我哋仍然係有我哋可以可以聽、可以睇、可以唱、可以走路，唔需要真係話我哋長期病倒在病榻上啦。呢樣我諗真係一個好感恩啦，我哋值得真係。係咯，又或者問下你啊，你對上呢年有冇啲乜嘢你覺得係值得紀念㗎？對於你嚟講，值得紀念啊！咁又要講啲家事出嚟咯喎。係啦，咁樣就感恩嘅，我媽媽啦，大家都好知道啦。咁樣就佢舊年咧就真係經歷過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依家仍然係挑戰緊，但係佢仍然係陪住我哋一齊。媽咪仍然係好開心啊！啱啱佢喺12月頭，我哋同佢搞咗一個90歲嘅生日會啦。咁樣就姑勿論點樣啦，我哋仍然係充滿一個感恩嘅心嘅，因為有媽咪亦都有有個生命同我哋一齊。Alan 你咧，我想訪問下你。我你頭先話想介紹。哦係啊係啊，今年其實呢個係啊，呢個好，呢個不得了，呢個真係。你講啦，我唔阻你啊。OK， 唔係我認識咗似溝啊啫。正話個溝溝人物係啊，咪呢個你哋大家知唔知？你哋知唔知切卡華究竟係咩嚟㗎？咧喺尖東站咧前排咧成日話遲到啦遲到啦遲到啦嗰隻嘢咧。哦。切卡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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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芝娃娃。喂，好得意嘅，其實佢嗰3個角色咧，嗰3個故事入邊嘅，其實好多主角嘅，其實不過最主要嗰3個，其實佢哋咧，你唔好以為佢哋個樣有啲傻下或者唔知點樣，但係其實佢哋係大家聽唔聽到啊？冇。我聽唔到，得，聽唔到。唔係想講佢哋咧，其實咧係充滿愛心、智慧同埋勇氣嘅。係啦，佢哋其實係代表愛心、智慧同勇氣嘅。係啊，講真嘅。係啊，呢個講真嘅。嗱，不過哎呀跌咗，係唔係講翻正題先？嗱，如果你話對上呢年有咩感恩嘅話，我諗其實對於我嚟講嘅話，應該係其實一路都冇事。呢個都係值得感恩嘅，因為即困難係有嘅，唔係話風浪嘅，不過即係工作上梗係有啲棘㗎啦，有啲新挑戰出現嘅，咁但係都即係平安度過啦，又或者係啦，即係可以係咯，當俾自己係一個挑戰，咁啊等自己去學新嘢咁解嘅啫，都係咯。咁所以都係啊，我都相信上帝係同我同在嘅。呢樣真係。大家有冇啲值得感恩嘅嘢可以真係即刻叮一聲？嗱，我哋唔需要話依家俾咪你嘅。大家唔好以為我俾支咪，我唔俾嘅。係啦，但係我諗係啦 ，take home message 係話我哋應該常存一個感恩嘅心，記住上帝係會同我哋一齊嘅。係啦。咁不如咁啊，我哋睇下一個片段啦。依個片段咧就真係糅合咗我哋北比同埋聖恩一齊嘅合作，做咗一個片段。咁樣個片段咧係阿詠欣去咗邊啊？又同爸爸去玩啦。咁樣就，哎呀，唔喺度添。係啦，咁樣就呢個係一個2025嘅回顧。係啦。我哋雖然每一年咧都係好似每年都有，但係其實每一年睇嘅時候咧，亦都真係充滿感恩，亦都真係百般滋味在心頭啊！我哋做咗好多嘢嘅，其實對上呢年。不如我哋睇下嗰段片段啦。好啊，唔該，有請。
喺個時候咧，讓我哋都懷着感恩嘅心，我哋向上帝咧同心祈禱。我哋睇長刊嘅第10頁，我哋要同心祈禱。恩慈嘅上帝，我哋為你在過去1年所賜下嘅恩典，與我哋曾面對過嘅困難同埋挑戰，我哋向你感恩，因為你係我哋生命嘅主宰，在你裏面，我哋都得着真正嘅平安。現在我哋喺安靜之中去回想過去1年所領受上主俾我哋各樣嘅恩典。我哋數算過去1年從上主而嚟嘅恩典，我哋就花一啲時間去回想過去1年裏邊有咩深刻嘅片段，讓我哋係觸動嘅呢？讓我哋能夠滿懷感恩嘅去呈獻俾上主。我哋又向主去講出自己對新一年嘅期待，無論係大嘅心願，或者係微小嘅願望，我哋都不吝惜，我哋呈獻俾上主，求主嚟到去保守引領。我哋為着自己嘅生命去祈禱之餘，我哋都仍然紀念到喺個世界上面生活喺戰火、生活喺天災、生活喺各樣困難、壓迫之中嘅人，求主去解救佢哋，免佢哋嘅生命於危難。我哋都特別為到我哋身處喺海外唔同地方嘅弟兄姊妹，為到佢哋嘅身心靈平安嚟到祈禱，為到佢哋喺新嘅一年繼續靠主得力，喺唔同嘅地方為主作見證，
嚟到去禱告。我哋又為到心裏邊我哋記掛嘅親友，特別係嗰啲身處喺醫院裏面，正在與疾病嚟到去對抗嘅朋友或者親人、弟兄姊妹，我哋為佢哋祈禱，亦為到嗰啲未能與親人團聚嘅病人，我哋獻上禱告，求主憐憫佢哋。我哋又特別為到自己屋企人喺新嘅一年有上主嘅引領保守，身心靈得力，繼續可以喺屋企裏邊去見證基督，繼續建立一個基督化嘅家庭。我哋獻上祈禱，像我哋為到心裏邊記掛嘅有需要關心嘅人，特別可能係嗰啲喺精神同埋心靈上面受着困擾嘅弟兄姊妹，我哋呈獻俾上主。喺新嘅一年裏面，或許我哋都會面對新嘅挑戰，但上主，我哋求你與我哋同在，使我哋喺盼望之中得着喜樂，喺侍奉之中得着自由，喺困難裏面看到出路，喺你嘅愛裏面，我哋嘅生命就得以被改變，使我哋更加像你耶穌基督。這都是靠着我哋嘅主同埋救主耶穌基督而求。阿門。
我哋仍然站立，讓我哋一同領受從上主而嚟嘅賜福。基督藉着佢嘅降生為人，聚集天地萬物歸為一體，用佢嘅喜樂同埋平安充滿你哋。又願全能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俾你哋，保護你哋，從今晚直到永遠。阿門。各位弟兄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喂，我頭先咧放完褲啊，唔好意思啊。咁樣咧，不如我哋講翻啲，喂，坐低先啊，大家。大家請坐，大家請坐。真係咁辛苦。喂，我哋下一年2026，我哋北比有啲咩事啊？大件事啦，梗係。大件事？咩大件事？乜嘢大件事？大家數下先，我哋啱啱今年6月嗰陣係幾多年堂？幾多週年堂嘅話？好含蓄嘅佢，等我講65。唔係嚟緊65啊！係啊，咩啊？啱今個64啦，64係啦，嚟緊就65啦，我哋65歲大壽啊！喂，咁嗱，不如我哋透露下，我哋嚟緊有啲咩活動先啦，等大家可以 get ready 先啦，同埋有啲乜嘢，即係有啲咩神秘技咧，好似阿牧師咁喺度唱歌啦，跟住咧又跳讚美操啦，跟住又唱粵曲啦，睇下有啲咩，仲有啲咩神秘技，咁樣就可以咧同我同 Alan 咧去講嘅，等我即係可以編個時間俾你哋啦。喂，咁宣傳下先，我哋咧嚟緊亦都有一個標語創作比賽噶嘛。係啊，啱啱見到出咗週刊係咪？係啊，嗱，大家我知咧好多文膽咧係暗藏文膽喺呢度，咁樣就睇下今次咧邊個挑戰。係啦，即係其實咧好與唔好咧，都係我哋個心獻俾上帝嘅，冇所謂嘅，將你自己嘅感恩心去獻出嚟就可以啦。10個字，可以一個人去報名或者係組隊。大家記住一個截止時間係2月22號截止。咁你哋之前咧就投稿就得㗎啦。仲有啲咩？足夠時間啦，係咯。大家慢慢諗，慢慢度。係啦，之後咧仲有好多活動嘅。咁樣就個標語創作比賽完咗之後，有攝影比賽喎。攝影比賽完之後咧，仲有乜嘢啊？跟住就有堂慶聚餐啊！係啊，係咪有抽獎啊？梗係有啦。我唔話俾你聽抽咩？我未諗到其實。咁樣大家咧，總之第
大家就如果真係有任何心思，或者真係有任何嘅 idea，都可以藉住真係話去投稿啦，或者去影相啦。即係我哋真係好多唔同方法俾大家去獻技嘅。咁樣就大家留意密切啦，咁樣密切留意。係咯。啊，門口。哦，係啊，咪嗱，最緊要就係話，我哋嚟緊咧就慶祝65歲生日咧，嚟緊呢一年咧就會有好多盛事會發生嘅。係啦，盛事之前咧，我哋要做乜啊？食飽啲。係啦。食飽啲做咩？我哋頭先有剩嘅食物，我哋唔好浪費。我哋唔好浪費上天俾我哋嘅一谷一米，唔係，仲有好多嘢食，唔止一谷一米嘅。出面咧，頭先我哋咧食剩咗啲食物，我哋咧攞翻屋企分享，同屋企人分享，咁樣就可以㗎啦。我可以放大家走㗎啦。哦，係，咪咁走之前都同大家講多聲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希望從上而來嘅平安、喜樂同埋健康都會同大家同在。星期日見。係啦，星期日再見，好啊！新年快樂！新年快樂！下年見。係啊，出年見啦，出年見啦嚇，好快出年啦！唔該，律師。遲啲我哋如果有詩班，不過你哋詩班節你哋平時都唱，每年你哋都唱詩班節。其實係小詩班，咁佢就會有一啲嘅concert，咁我就會睇下會揾到時好似之前係詩班唱喺 JCC 啊。